大家好，我係 Terence。今日咧嚟到一個星期3日訓練嘅第3日啦喎。咁我哋咧今日會去到練腳啦、膊頭啦，同埋我哋咧核心嘅穩定性嘅。咁都係啦，我哋今次咧一樣係會以訓練肌肉為主嘅。咁所以咧每個動作我哋都係會重複做3組，然之後咧先至轉換下一個嘅動作嘅。咁每一次我哋都一定會係先做熱身運動先㗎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咧一陣間做咗熱身運動之後咧，我哋就會開始我哋嘅運動㗎啦。嗱，咁啊大家咧所需要嘅運動嘅器材咧，同以往都係一樣嘅啫，就係咧一張穩陣嘅凳啦、運動軟墊同埋咧橡筋帶嘅。咁今次咧我哋一樣會係用到呢啲嘅器具㗎啦。好啦，大家準備好晒所有嘅用具未？嗱。準備好咗嘅話咧，我哋而家一齊先開始熱身運動先啦噃。好啦，我哋咧首先伸展一下我哋膊頭先啦。一陣間因為我哋都會係訓練膊頭噶嘛，咁所以咧都係伸展一下佢先。我相信大家都習慣噶啦，因為已經係去到一個星期嘅訓練裏邊嘅第3日噶啦。好啦，轉另外一邊。記住啦，保持住暢順嘅呼吸啊！一路咧，我哋做伸展嘅時候都係要咁樣噶啦。好啦，跟住手掂住膊頭，靈活一下我哋膊頭嘅關節先。嗱，記住啊，中間咧盡量轉動嘅時候手踭掂手踭，掂唔到嘅話咧都唔緊要嘅，盡量去到做就可以噶啦。用你兩邊嘅手踭畫個最大嘅圓圈嘅。好啦，反方向去到轉咯噃。靈活翻咧膊頭嘅關節先啦。好啦 ，OK。嗱，跟住雙手扣住，反手向上推上去，伸一伸展咧腹部嘅肌肉先。因為一陣間咧，我哋都會做核心嘅穩定訓練嘅。好啦，慢慢放翻落嚟。嗱，跟住咧伸展腳咯喎。嗱，最基本前曲後直。伸展小腿先。嗱，記住啊，兩隻腳嘅腳尖咧都要指向前嘅，後腳盡量伸直。咁兩隻腳咧，企翻平我哋個膊頭咁闊啦，或者你盤骨咁闊，就千祈唔好咧企得太埋啊，好難穩定。好啦，換另外一邊啦噃。伸展咧小腿嘅肌肉先。好 ，OK， 然後伸展後大腿啦，後大腿伸直一隻腳出嚟啊，手擺喺曲腳嗰邊上邊，然後個身咧向直腳嗰邊嘅腳尖壓落去。好啦，換邊咯噃。OK， 伸展埋前大腿先，因為今日咧我哋會伸展腳噶嘛，所以咧一定要係做多少少嘅。好，手扶住，交叉手腳，上嚟咧伸展前大腿。嗱，記住啊，揾嘢扶住可以，如果你咧平衡到嘅話咧，其實唔扶咧都一樣可以嘅。咁不過扶住嘅話咧，我哋唔需要顧及平衡啦，咁所以咧可以集中少少伸展前大腿。好 ，OK， 放落嚟。換另外一邊，好啦，跟住咧輕輕鬆下雙手雙腳先啊，輕輕咧去到鬆一鬆。好，咁跟住我哋咧正式開始訓練㗎喎。好，5秒之後開始咧做半蹲 squats 嘅。好啦，嗱，雙手咧提起上嚟嘅。咁我哋咧踎落去嘅時候，膝頭唔好過腳尖啦，個臀部咧微微地坐後一啲。動作都係會做30秒嘅。手抬上嚟咧係幫助平衡㗎。好，唞唞先，唞返20秒。但呢個動作咧，如果你平時係有做開嘅話咧，就應該難你唔到㗎喇。不過咧，連續做3組嘅話咧，
因為個下數其實都相對比較多嘅，咁所以咧都會幾攰下嘅。好，準備啦！好啊，專注喺呼吸度啊！好 ，OK。嗱，如果你能力做得到嘅話咧，可以踎落去咧，踎低少少都得嘅，踎到你個大腿啊平地下啊，水平地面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其實踎少少都可以，循序漸進去到做呢個嘅訓練啦。好，準備啦！好 ，OK， 好，唞20秒嘅時候，準備定你嘅橡筋帶啦。咁我哋咧會做側平舉嘅，咁所以咧先踩住橡筋先啦，然後手會向兩邊打開嘅，側平舉練膊頭嘅。好，準備啦！記住啦，做嘅時候膝頭要係微曲嘅，手提起向兩邊提起嘅時候咧，啱啱隻手掌、手踭同埋膊頭咧，最多都係提到成水平就可以噶啦。如果低過嘅話咧，其實都冇所謂嘅，但係唔好太過高，因為驚個膊頭咧會受壓噶。好，唞一唞先，跟住下一組繼續都係膊頭嘅。開始有啲熱啦，我都已經。好，準備啦！上去嘅時候呼氣，還原動作時候吸氣，呼吸，呼吸。嗱，膊頭幾攰下㗎，做呢個動作。呢個動作咧牽涉中膊會多啲嘅。好，唞20秒先。哇，出晒汗啦已經。因為個動作啊，槓桿長啊，所以就算橡筋帶唔係話太大拉力嘅，其實都好攰啊。好，準備啦！加油啊！做得好好啊！膊頭喺呢個時候咧，應該會開始有啲攰㗎啦。好啦，轉下個動作，下個動作係平板支撐。咁啊喺運動墊上面做啦。準備定個平板支撐嘅姿勢啊！直腳平板支撐。嗱，如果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，覺得太攰咧，可以用雙膝跪地嘅方法去到做㗎。保持住暢順嘅呼吸啊！加油啊！好，唞唞先。嗱，其實就算平時自己做平板支撐都係，唔使話一定係撐得有咁耐得咁耐㗎。其實撐到有
1-2分鐘咧，其實已經夠㗎啦。因為有陣時唔係個腹攰啊，撐得太耐嘅話咧，其他部位攰啊，其實係。好啦，準備啦，第二組啦。保持住咧暢順嘅呼吸節奏咧，你就會做得好啲㗎啦。個平板支撐咧，亦都可以撐耐啲嘅。30秒真係好快過㗎啦。好 ，OK， 第二組啊，哇，出晒汗啦已經。好，跟住第3組平板支撐，準備啊！好，起嚟啦！撐住啊！好 ，OK， 好，跟住做 lunges， 即係咧前跨步，我哋會左右腳交替去到向前跨步嘅。我哋先去右腳先啦。嗱，做呢個動作嗰陣時，記住千祈唔好個身咧推咗你個腳尖去太過前嘅。啊，膝頭咧唔好太過越過你個腳尖嘅位置啦。如果能力可以嘅話，後腳嘅膝頭可以盡量咧貼地一啲嘅。如果覺得真係太難太辛苦咧，輕輕向前跨一跨咧就可以㗎啦。好，休息一下先。好啦，準備啦！記住啊，動作做緊嘅時候，腰背要係挺直嘅。跨出嘅時候吸，還原嘅時候呼返上嚟。吸氣，呼，吸，呼。好，第3組前跨步就會開始㗎啦。好，準備啦！好 ，OK， 上返嚟先。嗱，跟住準備啦，訓練膊頭嘅位置，站姿划船，踩返平膊頭咁闊，雙手嘅橡筋帶喺自己呢個髖關節前面要有少少拉力嘅，抽上嚟嘅。嗱，記住啊，抽上嚟嗰陣時，手踭唔好抽得太過高，平我哋個膊頭個高度咧就可以㗎啦。呢個時候咧就會係練到我哋個前膊會係最多嘅。哦，OK。嗱，用橡筋帶有個好處，隨時可以控制拉力嘅。
如果你覺得咧做呢個動作拉嘅時候咧個拉力未夠咧，兩隻腳你擘開多少少，或者咧踩嘅時候咧踩闊啲，咁你個拉力咧就會大啲噶啦，因為條橡筋帶短咗啊嘛。坐上嚟呼，落去吸，呼氣，吸氣。好，準備第三組啊！第三組我都企闊少少，等個拉力再大啲。加油啊！做得好好啊！好 ，OK。嗱，跟住咧，再嚟下個動作咧，就係練我哋嘅核心、背部、腰背嘅位置、後大腿都有嘅。啊，就係咧用橡筋帶去到做硬拉嘅動作啦。咁我哋咧會揸落少少嘅。腰背繼續保持住挺直啊，有啲攰㗎。好 ，OK。嗱，如果咧想個難度再高啲嘅咧，你可以同時攞兩條橡筋都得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喺呢一組裏邊咧，又可以試下咁樣做咯喎。咁個拉力咧就會大一啲㗎啦。好，屈實啊，腰背挺直，準備啦。咁樣做嘅話咧，拉力就會大啲，就會攰啲嘅。好，上嚟嘅時候呼，還原落去吸，落去嘅時候記住啊，膝頭係微曲，上嚟嘅時候咧，膝頭自然伸直。好 ，OK。仲有一組啊，做埋呢組咧就完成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做cool down噶啦喎。好，準備做埋呢組去。加油啊！我哋做完㗎啦。哦 ，OK， 完成晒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即刻去到做一做舒緩先啦。咁啊，首先咧深呼吸幾下先啦。好，吸氣先。好，呼。好，再吸氣先。好。呼氣，調整一下呼吸。好，吸大啖啲。好，呼氣落嚟先。好 ，OK。鬆一鬆翻膊頭嘅關節先啊，轉一轉個膊頭先，輕輕地轉一轉佢啦。反方向都係啊，輕輕地轉一轉佢先。覺得係咪咧？腰背啊、腳嘅位置咧都攰啦，而家跟住
伸展翻膊頭啦。好，換另外一邊。好啦，放翻落嚟先，伸一伸展腹部嘅肌肉，反手向上推上去。好，慢慢放翻落嚟先。好啦，跟住咧伸展小腿先啦，雙腳前曲後直，記住啊，腳尖都係要指向前嘅。如果後腳嘅腳尖咧指咗向外嘅話咧，你個小腿嘅伸展嘅感覺咧就會差咗好多噶啦。咁所以咧一定要指向前嘅。換邊。好 ，OK， 跟住伸展後大腿啦。嗱，如果呢個時候咧已經係覺得腳係攰攰地嘅話咧，其實可以咧扶住張凳，伸直一隻腳出嚟，跟住咧壓落去都可以嘅。咁你會咧伸展得穩陣一啲啦，個人。咁但係咧都同樣做到伸展後大腿嘅效果嘅。嗱，呢個動作你會覺得咧小腿都會有少少伸展到嘅。好 ，OK， 換另外一邊。但係記住啊，最緊要咧就係要腰背都要同時挺直埋嘅，唔止係伸直出嚟嗰隻腳個膝頭要直晒啦，腰背咧都要係挺直，咁你個後大腿啊先至會個感覺咧會係多啲嘅，伸展效果咧會強烈啲嘅。上嚟先啦，跟住伸展前大腿，記住要扶凳啊。好，換另外一邊。好 ，OK， 好啦，咁咧一個星期3日嘅訓練咧，今日就已經完成咗啦。嗱咁咧，我都希望大家咧可以養成呢個嘅習慣啦，每個星期都開我呢幾段片出嚟咧。去到同大家咧一齊去到做訓練嘅，其實一路咁樣訓練咧，已經係全身咧都去到訓練咗噶啦。咁亦都係一個咧好好嘅運動恆常習慣咧，希望咧可以係分享到俾大家啦。咁啊，大家咧如果係真係覺得咧呢類型嘅運動咧，你係好想我拍多啲嘅話咧，咁就記住 like 我啦。咁同埋咧喺下邊嘅留言同我講咧話想拍多啲，咁我知道咧我先至會拍多啲噶嘛，因為知道大家喜歡啊嘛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次嘅訓練咧就到呢度啦。咁我哋咧下次翻到嚟咧，再同大家做其他嘅訓練咯噃。咁下次翻到嚟再見啦，拜拜。